好啦，咁咧就嚟到我哋呢個E1嘅精華版啦。咁就我哋4堂就真係啱啱好教4樣嘢㗎啦。OK， 咁基本一堂一課啦。咁我哋就會睇個water potential 嘅調節啦，水勢調節。咁跟住就體温調節，之後就係氣體調節。咁最後就月經週期嘅激素控制。OK， 咁由於月經週期通常佢出一次咧，就都有1-2年免疫嘅。OK， 當然啦，就但係近呢2年我哋有啲擔心，因為佢哋都同我哋玩緊啲心理遊戲嘅，佢中意連續出2年咁樣玩法嘅。咁但係我話，就算你連續出2年咧，你都冇乜題材出㗎啦。OK， 咁所以咧估計都係腎啊、運動嗰啲嘅機會率高啲咯。啊，好啦，咁所以腎啲課一定要熟啲啦。啊。好啦，咁啊睇翻嗰個regulation water content 嘅水分調節嗱，水分調節本身呢個名都已經幾誤導下嘅。OK， 咁其實頭先傾閒偈都有同學提到啦嚇，即係呢個係 water potential 嘅問題嚟啊嘛，即係你細胞入唔入水，啲細胞會唔會啲水抽出嚟，或者啲水走個細胞度，其實係 water potential 嘅問題，水勢問題。OK， 咁所以過往我哋係 A level 考試咧，我哋係用呢個字叫滲透調節㗎，即係 regulation of water potential， 就唔係 regulation of water content 嘅。OK， 因為 water content 只係 water potential 一部分啫嘛，係咪？用喺水裡面嗰啲嘢先影響 water potential， 影響得緊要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唔係就係調節水分㗎，我哋啲調節啲鹽㗎。OK， 咁所以你見到啲答案成日啲題目成日都問鹽㗎喎，係咪？好啦，咁所以實際上我哋調節緊身體嘅 water potential 嘅，就唔係真正調節緊你身體有幾多水嘅。OK， 好啦。咁如果 water potential 太低，咁啊當然啦，好簡單啦，咁啲水就會入去我哋嘅細胞啦。咁就導致個細胞膨脹嘅。咁你話爆唔爆得咧？你話爆咧就係一個好嚴重嘅情況㗎啦。OK， 啊你講一般情景下面最多個細胞入些少水膨脹下嘅啫。OK， 好啦，咁我就算你個細胞唔爆啦，咁你個細胞膨脹個體積增加有咩後果咧？咁即係影響咗個細胞裡面嘅濃度啦，即時已經係咪啊？好啦，咁所以個細胞裏嘅物質唔變大，你加啲水落去，咪就叫稀釋咗個細胞咯，係咪？咁於是個新陳代謝就即刻受影響。你都知道新陳代謝好多時都係講咩啊 ？enzyme 同埋 substrate 酶同埋受質嘅撞擊機會率嗰啲咁嘅嘢嚟㗎嘛，係咪？咁呢個肯定受濃度影響啦。咁好啦，咁如果個 water potential 太低咧，咁啲水係抽翻轉頭啦，咁啊抽咗出細胞以外嘅地方，咁個細胞萎縮。咁細胞萎縮一樣係影響緊個細胞嘅新陳代謝㗎，係嘛？因為佢一樣係令到個細胞裡面啲濃度改變咗嘅。OK， 咁我哋話咧，如果你啲水分抽走嘅話咧，其實個細胞就開始結啦。我哋話其實細胞本身個細胞質已經我叫啫喱狀㗎啦。我哋都唔係話一個水溶液嚟嘅，一個啫喱狀嘅嘢。咁如果你再抽走啲水咧，咁佢就非常之結到咧，基本上啲粒子上移動嘅能力都即係降得好緊要。咁於是嗰啲化學反應都好難發生，都撞擊唔到，都唔喐啦啲粒子已經。OK， 好啦，咁所以無論你太稀太結咧，基本上最後結果影響咗個新陳代謝。OK， 就算個細胞唔爆唔死，佢都影響咗個新陳代謝㗎啦。OK。咁好啦，咁於是我哋要做嘅就係要調節住我哋身體嘅液體嘅 water potential。OK， 即係話只要我有細胞浸喺呢個液體度嘅話，咁呢個液體嘅 water potential 我就需要令佢穩定啦。咁當然大家都知道邊啲液體係好緊要啦，係咪？咪 plasma 血漿咯 ，tissue fluid 組織液啦，同埋咩啊淋巴呢啲比較大量嘅液體，咁佢嘅 water potential 就要控制得好好啦。咁當然啦，如果人哋有其他題材嘅其他液體提及到嘅，咁當然我哋都會用翻同一個諗法嚟去處理㗎啦。OK， 咁譬如有咩咧？神經系統裡面有個 CSF 啦 ，cerebral spinal fluid 啦，所以而家近年啲教科書比較上多加埋呢個落去嘅，因為佢對個神經細胞個影響比較大啦，呢個液體。OK。咁另外你甚至可以加埋隻眼嗰個 aqueous humor 水狀液落去都得㗎，因為個水狀液如果個 water potential 同你個晶體唔吻合嘅，你個晶體都會變形嘅，係嘛？啲水入去或者出去都會。OK， 咁所以呢啲全部佢可以用任何題材嚟考你嘅。咁但係你都知道就係如果呢個液體裏面有細胞喺度嘅話咧，咁我哋點都會有一啲機制嚟去調節住佢個 water potential。OK。
咁好啦，咁跟住睇睇我哋點樣去調節啦。咁我哋隨意嘅，即係飲水、食嘢、飲水呢啲得到水嘅方式係咪？我唔會計住我爭幾多水，完之後就當我爭20毫升，我飲20毫升液體啦，我唔會咁樣啦，係咪？咁於是你隨意咁樣增加一啲液體入你個身，補充一啲液體落去身體裏面。咁於是咧，我哋就一定有個機制嚟幫你去掟啦，即去幫你做到個水分平衡。OK， 咁所以一般最重要嗰個途徑就係我哋可以用排尿數量嘅多少嚟做套戥。嗱，首先第一樣嘢我一定要知道咧，排尿係導致身體水分流失嘅一個必然嘅途徑嚟㗎，佢係令你失水㗎。我哋要知道呢樣嘢先啦。OK，咁所以如果你缺水嘅話咧，你係仍然係要排尿㗎，大家留意到啊。只不過排尿量會減少啫嘛，係嘛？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即係話你排少啲尿，其實只係令到你身體嗰個情況唔好惡化得咁緊要啫嘛。佢係唔能夠幫你維持到你嘅生命，所以你唔飲水好多日，你係一定會死㗎。明啦，係咪？咁所以排尿係一個必然會導致你身體水分流失嘅過程嚟㗎。OK， 咁個原因係乜嘢？你話我聽，咩原因咧？係一定要排尿，因為排尿有目的㗎嘛，係咩啊？係咯，咪排代謝廢物咯，咪排尿素呢啲咁嘅嘢咯。OK， 呢啲係毒素嚟㗎嘛。咁即係話，就算你身體缺水，其實你仍然係要排呢啲嘢㗎。咁所以呢樣嘢我哋要留意翻先啦。咁但係頭先講過啦，我哋可以因應翻我哋嗰個身體個水分平衡嘅情況嚟決定你排幾多尿出嚟啦。OK， 好啦，咁所以我哋睇睇嗰個泌尿系統啊，所謂咁啊，我哋有兩個腎臟啦。咁腎臟切開嚟睇，咁你見到就有兩層嘅，一個 cortex 淺色啲嘅，一個 medulla 深紅色嘅。OK， 皮層水部。咁大家基本嘢你要知啦，係咪？咁我哋知道我哋腎裏面有好多呢啲過濾器嘅，就係 nephron 啦，腎源，以百萬嚟做單位㗎啦。OK， 個數以百萬計嘅呢啲腎源啦。好啦，咁呢啲腎源咧就係負責過濾我哋嘅血液，然之後去生產個尿液，將啲唔要嘅嘢排走嘅。OK， 好啦，咁經過腎源係需要由我哋嗰個腎動脈度攞一條分支嚟去過濾啲血液嘅。OK， 好啦，咁所以腎動脈入咗去之後會變小動脈，小動脈就會去到每一個腎源嘅入口。OK， 嗰個 Bowman's capsule 包氏囊嗰度啦，咁然之後嗰度進行過濾。OK， 咁跟住一連串嘅重吸收之後咧，就唔要嘅嘢就走，咁啊走去邊度咧？就去做個 pelvis 就腎盂。基本上冇考試價值嘅呢啲字眼。OK， 咁然之後就駁住個輸尿管，跟住去膀胱儲氣一陣。OK， 到你個數量多你就排走咗去啦，咁樣。咁好啦，咁所以我哋嘅考試重點一定係呢嚿嘢㗎啦，唔使講啦嚇。咁所以即場就即時去呢個腎源嘅結構先嚇。好啦，咁腎源嘅基本結構，咁啊間翻開兩個區域先嚇。上方咧就係皮層嘅部分，咁下方咧就係水部嘅部分。咁腎源嘅入口係喺 cortex 皮層嗰度，頭先提過㗎啦。腎動脈去到個腎之後就會有好多分支。OK， 咁其中譬如呢一個腎源咧就會攞到一條嘅小動脈就送血入去㗎啦。咁入到去個腎源嘅氣點 Bowman's capsule 包氏囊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內藏一嚿微血管球，咁即係呢個小動脈咧就會發展咗一個小型微血管網。OK， 咁啊叫做 glomerulus 腎小球啦。咁然之後啦，再離開翻個腎小球咧，佢係第二段嘅小動脈，佢仍然係小動脈嚟㗎。OK， 咁啊輸出小動脈 efferent arteriole。咁然之後再進入第二個微血管網，咁呢個微血管網咧就好大㗎啦，就包圍住成個腎小管。通常如果我唔特別指定邊一區，我想講呢條導管咧，我哋就叫做 kidney tubule 咁樣叫佢咯，就叫腎小管咁樣啦。咁腎小管周圍就有大量微血管包圍，咁於是呢一個微血管咧就先至等同於一般我哋身體譬如一個肌肉啊或者一個組織裡面嗰個微血管網咁嘅功能。咁而呢一嚿腎小球咧就明顯地係額外加上去㗎。OK， 好啦，咁過濾喺個 Bowman's capsule 度發生啦。Bowman's capsule 就中空㗎啦。OK， 咁好似個漏斗咁咧，就我哋接收個液體嘅。咁液體入咗嚟之後咧，
就叫做 glomerular filtrate， 就腎小球濾液。腎小球濾液。咁我跟住如果再用呢個字呢，我就唔會寫全寫㗎啦，我就咁寫 GF 算數㗎啦。不過呢個字其實係冇簡寫㗎，都要提醒翻同學啊。好啦，咁啊腎小球濾液。咁然之後啦，我哋話啦，呢個液體過濾嘅過程裏面呢係冇選擇性嘅，咁即係話呢，除咗大粒嘅嘢過濾唔到出嚟之外呢，其實血漿裡面嘅所有嘢都係出到嚟嘅。包括咗大量嘅營養，咁於是當佢經過呢條導管嘅時候呢，佢要做嘅就係要將大部分呢啲營養抽翻晒入血 ，OK 就避免因為排毒而流失咗啲有用嘅嘢。好啦，咁所以呢一度會有好大量嘅 reabsorption 重吸收，而當中係牽涉到要用能量㗎 ，OK 好啦。咁我哋睇睇個區域咯，咁啊進入咗個腎小管咯。咁第一區咧就捲曲得好厲害嘅，咁啊叫 first coil tubule 啦。而家用一啲簡單啲嘅英文㗎啦，已經啊 first coil tubule 就近曲小管。咁呢一段咧就係成個腎小管最長同埋吸收能力最強嘅地方嚟嘅。OK 最長啦，重吸收能力最高嘅地方。咁我哋話啦，由呢一個血壓出嚟嘅80%液體已經喺呢度吸翻㗎啦，80% 嘅液體。喺呢一度已經重吸收咗。嗱，另外一樣嘢提醒大家咧，有啲同學啲諗法好得意嘅，佢以為咧啲血流入嚟呢一度咧係全部所有嘢都過濾晒出嚟㗎。咁如果全部嘢過濾晒出嚟，咁後面咪冇血流咯？不如你過濾晒出嚟咯，得翻堆渣，得翻堆血球同蛋白質喺度，係咪？梗係冇可能啦！每一次咧，其實只能夠過濾20% 嘅液體嘅啫，即係個腎小球啊，你塞嚿血入去，佢只係能夠將裡面20% 液體攞到出嚟嘅啫。OK， 咁即係大部分嘅液體咧，其實係冇攪過就咁流走㗎啲血。所以以前會考好離譜嘅啲題目啊，即係你睇翻70-80年代最早期會考嗰啲咧，佢夠膽死咧，就話啲血流過個腎出翻嚟之後入咗腎靜脈，咁啊要你做比較啦，咁啊夠膽死話個尿數係0嘅喎，點可能啊？頭先講80%液體就咁走，點可能冇尿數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OK， 咁但係嗰個年代係咁噶啦嚇，都唔講 concept 噶，你中意寫乜都得嘅啊。咁而家唔得㗎啦，而家我好清楚㗎啲 concept 嘢 ，OK？ 好啦，再提第一次啊。如果呢度入嚟嘅血叫做100%，出到嚟嘅液體20%，80% 原封不動就咁走嘅啫 ，OK？ 好啦，咁壓咗出嚟呢20% 嘅液體，咁啊流咗去呢支管之後點話？喺第一個捲曲嘅區域裏面咧，已經抽翻80% 翻入血㗎啦。OK， 咁即係剩低20% 嘅液體咧，就喺隨後嘅地方嚟做重吸收嘅。好啦，咁經過咗呢一個位吸啦，咁啊重吸收好勁啦，呢個位係咪？咁啊，即係咩葡萄糖啊、氨基酸嗰啲有用嘢咧？如果你係一個正常人嘅話咧，應該係100% 全數入翻晒血㗎啦。咁啊，液體部分頭先講水嗰啲咧就80%啦。OK， 好啦，咁啊抽完之後啦，咁咧佢就會去到一個咁樣嘅髮夾彎，咁啊 loop of Henle 咯。OK， 亨利氏圖 U 型管。OK， 咁呢個 U 型導管我哋就 skip 咗佢先，咁我哋繼續睇咗呢個拍先。好啦，經過咗呢個 U 型髮夾彎，佢就會入咗 Medulla 最深近出口嘅地方咧，就屈翻轉頭，照萬字夾咁啦，咁啊屈翻轉頭去翻個皮層，咁去翻皮層咧，又遇翻一個類似嘅管啦，係咪？有一紮掟晒彎捲曲嘅管道，咁於是咪叫 second coil tubule 啦。OK。咁去到 second coil tubule 之後咧，咁就繼續玩重吸收嘅嘞噃，即係剩翻落嚟嗰啲液體咧，就喺呢度做重吸收。咁剩翻啲咩嘢喺度咧？咁啊水啦、尿素啦同埋鹽嘅。OK， 咁我哋喺呢度咧就會重吸收水啦同埋鹽嘅。OK， 好啦，咁啊跟住啦走嘅嘞喎個液體係咪？咁啊去到個 collecting duct，咁去到個 collecting duct咧就仲有一樣嘢要吸，就水啦。啊，最後呢段就吸剩低落嚟嘅水。OK， 咁啊唔要嘅嘢咧就走。唔好玩到太盡啦，因為咧去到臨尾嗰個位咧，有啲書會講到咧係有少尿素嘅重吸收嘅咁呢啲嘢唔係我哋考試杯茶嚟㗎啦，唔需要理佢。OK， 好啦，咁啊 loop of Henle 喺 Medulla 度嘅水部，咁 collecting duct 主要都係喺 Medulla 嗰度嘅，咁所以咧其實 collecting duct 同埋呢個 loop of Henle 咧係一對結構。目的係做一個重吸收水分嘅功能嘅，咁一陣我哋去到嗰個位咧，
先至再同大家解釋翻呢度佢點樣幫佢去做重吸收咁樣。咁先2個月，大家有冇睇澳門大賽車啊？你話嚇乜有啲咁嘅嘢咩？有啊，電視有直播喎。OK， 你睇睇呢條似唔似嘅跑道？成條賽車跑道啊！一衝出嚟咧，就第一個入叫做從葡京灣角，炒車炒得最勁就係嗰度啦，出黑旗嘅會。好啦，咁然之後咧，炒完一輪之後咧，就上山。咁上山咧就好悶嘅，唔準抽唔到頭基本上。咁然之後就去到山頂落翻嚟咧，就有條叫做發夾灣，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啲車係逐架排住隊過嘅。好慢速嘅，因為係360度咁樣調翻轉頭嘅 ，OK， 好悶，所以電視都好少影呢個位嘅。好啦，咁然之後再落翻去咧，又嚟了啦，咁啊到水塘灣角咯，又練一輪，咪大直路衝線咯，啊成條賽車跑道咁記晒咁樣。好啦，咁啊成個 Levon 嘅設計基本上就係咁，由 Bowman's Capsule 作為起點，就 Collecting 得結束 ，OK。好啦，咁啊睇咗個基本結構啦，咁跟住落嚟咧，我係想研究下咧佢裡面嗰個製造出嚟嗰所謂尿液嘅成分，然之後咧就睇一睇去推斷翻阿腎做咗啲乜嘢嘢。好啦，嗱我哋唔要中間嗰個欄先嚇，咁我哋就睇一頭一尾。嗱喺呢課書裏面咧，盡量建議大家咧係用 plasma 血漿嗰個字，就盡量唔好用 blood 血液嗰個字。點解咧？因為如果你下下用血液嗰個字咧，喺過濾過程裡面咧，你就話咧就啲血球同埋蛋白質咧係被隔咗出唔到入唔到個 Bowman's Capsule。咁你只係盞寫多咗嘢啫，係咩？又要除咗紅血球啊、白血球啊、血小板啊、大嘅蛋白質啊咁樣寫咁論盡。通常你一寫 plasma 就跟住除咗蛋白質之外。咁就入晒去個 Bowman's Capsule 啦。OK， 咁所以一般嚟講，我哋 prefer 寫 plasma。咁當然你要話我寫開 blood 嘅，咁你咪加埋除咗蛋白質同埋 blood cell 之外咧，你加多句落去咯，要清楚我講乜嘢嘛？咁如果你就咁寫 blood excluding protein 就出咗嚟嘅話咧，咁就死硬㗎喎。你明啊嘛？血除咗蛋白質之外出咗嚟，咪即係啲血球出咗嚟咯。好啦，咁我哋用血漿呢個字啊，唔計血球噶啦，已經。好啦，咁啊血漿度有，尿度冇。咁葡萄糖氨基酸都係血漿有，就尿度冇嘅。咁就咁睇，你都見到啦，呢啲係營養嚟嘅，有用嘅嘢嚟嘅。咁你都見到咧個尿度係唔會排走呢啲嘢噶啦。咁如果你就咁睇咧，你就感覺咧就好似佢呢3樣嘢嗰個處理機制好似相同咁樣嘅。好啦，咁另外呢個有一個共通點啦，就係鹽咧。同埋尿素咧喺血漿裏面嘅濃度係較低，咁喺尿裏面咧個濃度係較高嘅。咁鹽咧就大約係 double 啦，唔定嘅其實唔定嘅，睇你個排尿量多少嘅啫。OK， 即係睇你尿稀定濃嘅啫。咁啊平均嚟計啦，咁大約 double 到啦。咁但係尿素咧就大約係升咗成60倍嘅。OK， 好啦，咁呢兩個咧。嗰個機制似乎都係相似㗎啦，就係經過條腎小管處理之後，個濃度係會升嘅。有3個咧係會消失咗嘅。好啦，但係你睇埋個腎小球濾液 glomerular filtrate 咧，你就發現其實係有3個唔同機制喺度嘅。因為咧，你見到蛋白質零舍咧係腎小球濾液已經係0㗎啦。OK， 咁所以好明顯係唔同葡萄糖同氨基酸嘅。葡萄糖同氨基酸你留意到啦。glomerular filtrate 腎小球濾液裏面嗰個濃度咧 exactly 同血漿係一樣嘅，冇改變過嘅。點解？榨汁咁榨出嚟㗎嘛？你明唔明咩叫過濾啊？即係你攞啲橙汁就係揾個filter paper 濾紙去過濾，咁你係隔咗啲渣嘅啫，係咪？咁你嗰啲汁嘅維他命 C 嘅濃度有冇改變㗎？咁梗係冇改變啦，係咪啊？好啦，咁所以你見到啦，濃度唔變嘅。咁然之後佢哋消失咗啦，喺個尿裏面，咁好明顯啦，就係當呢個腎小球濾液經過個腎小管嘅時候，被完全重吸收啦，係咪？咁啊冇晒啦。好啦，咁蛋白質點解會呢個係0啊？因為佢根本冇出過嚟啊嘛，係嘛？佢出唔到嚟。好啦，至於呢兩個點解會升咧咁樣？咁原因就好簡單嘅啫，我哋睇重吸收比率啦。咁如果嗱，而家我哋講緊咩叫濃度啫？就係嗰樣物質同埋水之間個比例啫嘛。
OK， 咁如果嗰個物質嘅比例細，水個比例好大嘅，咁嗰樣嘢咪好稀咯，係嘛？就係咁樣嘅啫。好啦，咁即係話如果係濃咗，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水嗰個比例係減少咗，而嗰個物質或者嗰個物質嘅比例係增加咗咁解嘅啫。OK， 好啦，咁我哋於是比較嘅係咩咧？就係重吸收個比率咯，睇下邊樣嘢重吸收得勁啲咯。咁如果水嘅重吸收得係勁過個鹽嘅話，咁鹽嘅濃度咪就係要升咯，就係咁樣啦個邏輯嚇。好啦，逐個寫翻晒出嚟啊！尿裡面冇蛋白質，原因係好啦，原因咧就係蛋白質嘅分子咧係太大咧，係未能夠穿過個腎小球壁嘅，咁所以佢根本係去唔到個腎小球淚液嗰度。咁由於腎小球淚液度本身已經係冇蛋白質啦，咁當然尿裡面亦都唔會有蛋白質啦。OK， 得唔得？咁通常我哋唔使特別註明嘅，大嘅蛋白質啊，其實大嘅蛋白質咧係唔可能過濾到出嚟嘅，少量小型嘅蛋白質係出到嚟嘅。咁但係我哋唔會咁深究寫得咁仔細嘅。OK， 所以你就去驗尿咧，其實你會見到咧蛋白質個欄咧，佢會寫住 traces 嘅少量，佢會咁樣寫住嘅。OK， 係實有啲啲細嘅蛋白質會出到嚟嘅，明唔明我講乜嘢？但係唔好咁做作，專登咁樣寫咯。好啦，咁glomerulus 本身就係一嚿微血管球嚟嘅，咁所以有時你見到個 marking scheme 可能會寫cannot pass through the wall of the capillary 咁樣寫嘅，咁係冇問題嘅喎，因為 glomerulus 根本係微血管嚟嘅。OK， 咁但係我嘅睇法就係無謂冒險啦，係咪？明知人哋 glomerulus 可能係一個 keyword 嚟嘅，你做乜要改咗佢啫？係嘛？寫翻 glomerulus 會好啲啦。腎小球壁。好啦，咁跟住再睇啦。咁葡萄糖同氨基酸喺尿度冇出現，點解咧？咁因為被過濾咗出嚟嘅葡萄糖同氨基酸啦，喺腎小管裡面係完全重吸收啊嘛，係咪？咁所以個尿裡面咪冇咯。被過濾至腎小球淚液嘅葡萄糖同氨基酸 ，OK， 被過濾至腎小球淚液嘅葡萄糖同氨基酸咧，係被腎小管完全重吸收回血液，咁故此咧個尿裡面就唔會有佢呢啲嘢喺度啦。咁keyword 喺度啦，你都知啦，你冇寫呢個字，基本上呢句嘢就廢咗㗎啦。OK。任何一個物質都有重吸收㗎啦，係咪？但係佢哋唔會跌到零啊嘛。咁只有完全重吸收先會跌到零啊嘛。咁另外一條話阿 Sir 就咁寫腎小管就得㗎啦咩？睇情況啦。如果條題目係問緊指定嗰個區域咁嘅，你梗係寫翻嗰個區域嘅名啦，係咪？咁嗰個區域咪 first coil tubule 咯，係咪？就係近曲小管咯。咁所以你唔計你直接寫近曲小管都冇問題㗎。明我講乜嘢啦？係咪？好啦，咁跟住啦，剩低呢個啦。咁鹽同埋尿素，咁點解會濃度上升呢？咁鹽同埋尿素其實都係有重吸收㗎，尿素都有重吸收㗎。咁所以而家個濃度升嘅原因，頭先都講過啦，係你喐過個比例啊嘛，就喐過個物質同埋水之間嘅比例啊嘛。OK， 因為你係重吸收呢兩嘢係唔同速度啊嘛。OK， 咁於是你重吸收水嘅速度係高過個重吸收鹽嘅速度嘅話，咁鹽就要升啦個濃度，明唔明我講乜嘢？咁尿素個情況都係咁，清楚啊嘛呢個？咁即係話，如果尿素同埋水比咧，咁水嘅重吸收比例就肯定高過尿素好多，所以個尿素濃度先會爆升到咁嘅啫。
清楚嘛？呢個啊。咁啊，佢問邊個你寫邊個啦嚇，就係咧話咧水分重吸收嘅比例咧係高於鹽或者尿素。OK， 水分重吸收嘅比例咧係高過鹽或者尿素，咁啊導致咧喺個液體裏面嗰個鹽或者尿素咧個濃度係會上升嘅。OK， 水分重吸收比例係高過鹽或者尿素。咁你同我話一個升個 double， 一個升咗60倍喎咁樣。咁如果你想好強調兩者嘅差別嘅時候咧，當你寫尿素嘅時候咧，咁你就加個 much greater 落去咯，係嘛？咁你想表現嗰個大好多喎，咪 much greater， 遠高於嗰個水分重吸收嘅比例，遠高於個尿素，咁所以尿素咪爆升咯個濃度。OK。咁其實呢啲字眼冇乜所謂，你講到話水分重吸收快過嗰個尿素已經俾㗎啦，呢啲。好啦，咁啊呢一個部分咧，我哋考咗㗎咯。嗱，你望望 past paper 嗰度啦。第16條咧，嗱就係玩呢啲嘢啦。OK， 咁嗰樣嘢過濾出嚟有幾多，重吸收有幾多，個尿度有幾多咁樣，咁然之後就要你解釋咯。OK， 咁啊用我頭先嗰啲嚟你去解釋咯。咁所以呢一條咧，相對嚟講咧，咁多年裏面呢條係算係出得錢嘅。簡單啊啲數據，呢啲係大劑啦，當然即係呢啲梗係大劑啦，呢啲係大劑啦。OK， 嗰個算係咁啦。連呢條呢條係類似嘅，都係問嗰啲重吸收嗰啲嘢嚟嘅，但係呢條都麻麻地嘅答得。OK， 咁啊因為當然我哋已經講完晒成個機制，你先翻轉頭睇啦。都問得幾勁喎，重吸收呢個位你睇到啦，起碼有3條都係問重吸收喎。好，咁啊跟住落嚟啦，睇翻個過程啊。呢度比較複雜少少啦。首先咧，我哋話啦，當啲血流入嚟個腎小球度嘅時候，咁我叫呢個 afferent arteriole 輸入小動脈啦。咁啊經過呢個微血管球之後出翻嚟就 efferent arteriole 啦。咁啊讀歪少少，咁你方便你知我講咩啦？一個 afferent， 一個 efferent 咁啦。好啦，咁於是嚟到呢度就要做過濾喎。咁如果你要過濾個液體嘅速度夠高嘅話咧，咁你呢度個壓力就要入翻咁上下啦，因為過濾出嚟嘅速度咧就一定係跟你個壓力嘅高低嘅。OK， 咁我哋話啦，你見到佢個形容個字眼叫做超濾 ultrafiltration， 都知呢一個過濾係超級快㗎啦。OK， 咁所謂超濾係咩意思咧？超濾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係 filtration under high pressure 咁解，高壓下面嘅過濾啊。好啦，我嘗試解釋下點解可以產生，即係點解唔係叫產生，即係點解會有一個高壓嚟幫佢做過濾咧？咁呢個就要分析翻啲普通嘅微血管網嗰個情景啦。假設而家有塊肌肉，咁呢塊肌肉裡面咧有個微血管網 ，OK， 咁啊入嚟嘅當然係動脈啦，經過嘅微血管啦，出翻嚟就靜脈啦。咁喺呢個微血管嘅入口部分咧，由於呢一個 artery 嘅壓力係高，係咪？動脈嘅壓力係高，於是呢度有個 filtration 過濾發生，產生咗 tissue fluid 組織液。咁部分嘅組織液咧就去到微血管近靜脈端咧，就做個 reabsorption 重吸收。OK， 咁有部分就去咗淋巴管啦。咁即係正常個情景係咁樣嘅。OK， 咁所以即係過濾係好正常，你啲血流去任何一個器官都會有過濾㗎啦，係咪？咁你嗰個腎唔知超濾咧咁樣，咁啊腎嘅玩法其實係咁樣嘅。首先佢分拆咗一個小型嘅微血管網出嚟先 ，OK， 咁於是小動脈入，
就小動脈出 ，OK， 咁所以我哋根本唔當呢嚿係正常嘅微血管，因為正常微血管咧出翻嚟嗰條應該叫做靜脈㗎 ，OK， 好啦，咁所以呢嚿好明顯 glomerular 腎小球係個腎自己呢一個咁嘅器官產生出嚟一個獨有嘅特徵嚟㗎。好啦，咁跟住過咗去到第二條小動脈之後咧，就進入嗰個好大嘅微血管網喎，即係包晒成條賽車跑道嗰個大微血管網。OK， 咁出翻嚟之後咧，嗰條就係靜脈啦。咁即係話呢個咧，其實先係正常嘅微血管網。好啦，咁正常呢一個情景咧，當啲血流到入去一個微血管網嘅起點咧，大約個血壓咧就已經係跌到得翻30度嘅啫。嗱，由個心臟出嚟咧，平均血壓係100啦。咁啊，經過動脈咧，如果粗嘅話咧，個血壓係唔係點跌嘅？但係當你一入氣管咧，嗰啲血管嘅數量一增加同埋變窄咧，咁個血壓就會急跌㗎啦。OK，咁啊跌到去微血管咧，就大約30。OK，咁於是，一般嘅器官咧，就以一個30單位嘅壓力嚟做個過濾啦。咁但係如果用一個咁嘅壓力嚟做個過濾咧，對阿腎嚟講就太慢啦，我攞唔到幾多液體啫。如果你咁樣 OK，咁於是咧佢點樣做咧？就係咁樣。入嚟嗰條，出翻去嗰條，入闊出窄，佢玩呢招 ，OK？ 入嗰條闊，出嗰條窄。好啦，咁一出嗰條一窄咧，咁就叫谷血啦呢度 ，OK？ 谷血啊，谷住嚿血喺度。咁於是咧就令到呢條血管嘅上游地區咧，啲血係堆積咗喺度，而令到個血壓係跌唔到嘅。咁所以咧，如果去到個腎呢個入口度咧，佢個血壓咧係比一般器官係高嘅，係保持到大約50㗎。嗱，所以咪就叫超濾咯。佢個壓力係高過一般微血管網喎，呢個腎小球，清唔清楚？夾硬收窄佢，谷住嚿血喺度，咁於是呢個樽頸位前面個壓力咧變相係跌唔到㗎。OK， 咁所以由100，即係由我哋心臟俾出嚟100，去到腎動脈仍然大約100度，但係一流個腎度咧，當然會大跌啦。頭先講過啦，啲血管開始變窄啦，係咪？咁但係一般器官跌到30，佢跌唔到，佢跌到50度跌唔到㗎啦，已經因為頂住。OK， 好啦，咁啊話説咧。咁即係簡單啲講啦，而家呢度咧就做咗個 glomerular filtrate 啦，係咪？咁然之後呢度咧就做 reabsorption。咁即係話其實將微血管網咧拆開咗兩部分，一邊就做過濾，一邊咧就做重吸收。OK， 就係咁樣啦。嚇，咁所以個腎咧嗰個過濾效率咧就梗係比一般嘅器官係高好多啦。個情況就係咁樣啦。好啦，嗱，嗰個問題出在邊度咧？因為我哋強調係超濾啊嘛，即係個壓力要高啊嘛。咁於是當時啲學生咧最常犯嘅錯誤係咩咧？就係話啦，當個輸出小動脈收窄嘅時候咧，就會喺呢個 glomerular 腎小球度咧，就係產生高血壓。用咗個咩字眼咧？就係用咗啲 created 啊、developed、generated 呢啲咁嘅字眼，產生高血壓。好啦，於是考評局就針住呢個動詞同你玩啦，產生高血壓。我哋身體得一個器官可以產生到高血壓嘅啫，嗰個叫做咩啊？我得一個器官可以產生高血壓嘅啫嘛，嗰個叫咩？心臟啊嘛。咁於是咧就 ban 咗你呢一個 statement 啦，一定係唔俾分你咁樣寫。個腎點樣產生高血壓啫？個腎都唔識得收縮，冇肌肉去收縮，點產生高血壓啊？係嘛？咁你用錯咗個動詞。好啦，咁於是咧啲人聽咗考評局咁樣講咧。因為佢好多時喺一啲譬如marking scheme 啊，討論 marking scheme 啲場合度咧，佢會講一啲咁嘅嘢，或者喺佢個年報度佢會寫一啲咁嘅嘢出嚟。咁但係有啲人咧就曲解咗個意思，佢以為考評局要求咩咧？以為考評局要求係腎臟嘅過濾血壓係來自心臟，即係佢以為考評局想學生寫呢句嘢出嚟。你明唔明我講咩？其實考評局 comment 緊個動詞。就話俾啲人聽，其實個血壓來自心臟。咁於是啲人啲 interpretation 就以為你個答案度要提埋心臟，明啊嘛？係咪？咁結果啲書咧就越寫越亂啦，就寫咗咩咧？就係腎臟嘅過濾血壓係來自心臟嘅泵壓，反而咧佢裡面嗰啲血管啲粗友咧
就冇咗呢句，佢以為呢句嘢成句係錯嘅，就唔擺呢句落去啦。嗱，我唔知啊，我唔知到最後佢問呢個位嘅時候個答案係乜嘢，因為呢個位係到而家都冇考過嘅，我哋文憑試冇考到呢個位。OK， 咁但係我嘅睇法就係，第一，我係唔會建議大家唔寫呢個嘅，係嘛？因為一般教科書一定有呢句啊嘛。咁你貿貿然唔寫，咁如果真係出卷嗰個人傻下參考翻個教科書，咁佢又睇翻嗰個 point，佢又擺翻落去嘅，咁就變相係剝削咗你一分啦，係咪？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呢個分唔好慳，照擺翻落去。OK， 不過我建議大家保留翻呢一句，啲書冇咗㗎啦。OK， 我建議你保留翻呢句，不過記住個動詞係呢個維持高血壓。OK， 唔係生產高血壓。明唔明我講乜嘢啊？血壓根本就由心臟產生咗㗎啦，我唔想去跌，就叫做維持住個血壓。get 唔 get 到個邏輯 ？OK， 咁所以我建議大家係咁寫，如果佢出到嘅話 ，OK。好啦，咁啊嚟咯啊！咁究竟而家呢一度邊度最高血壓呢？我俾3個你揀，邊個血壓最高呢？輸入小動脈、微血管、輸出小動脈，最高血壓喺邊度？邊度啊？2啊嘛，同我諗住係咪2啊？嗱，如果你諗一諗，我記住唔好成日將我哋elective 當一個獨立嘅嘢嚟睇啊！大家你要留意翻咧，佢已經成日講得好清楚，就係 elective 係可以考翻 compulsory 嘅任何嘢㗎，呢樣你要知啊！好啦，咁於是如果你記翻我 elective 教 blood circulation 嘅時候咧，或者教呼吸嘅時候咧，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㗎，就係一條力學原理，就係塊流體咧，就一定係由高壓區流去低壓區嘅。無論呼吸又好，循環又好，我都係記住呢條定律㗎啦。咁由於流體永遠係由高壓區流去低壓區啦，咁所以你好自然知道邊區係最高壓啦。答案係入啦，梗係，因為啲血係向呢個方向流緊㗎嘛。咁呢邊咪高壓區，呢邊咪最低壓咯。明唔明白我講乜嘢啊？最高壓係條輸入小動脈喎。好啦，咁你望翻呢幅圖啦。嗱，呢幅圖咧就俾大家睇睇咧，就係啲血流入個腎度嘅時候個血壓變化嘅。嗱，當然咧就係輸入小動脈嗰邊係最高壓㗎啦，一定㗎啦，睇到啦係咪？輸入小動脈嗰邊係最高壓嘅，呢個輸入小動脈咯係咪？咁最低壓嗰個咧咪就係輸出小動脈咯，係咪到啊？咁所以啲血先會咁樣流啫嘛，係嘛？咁而呢度咧就叫做維持住個高血壓，係咪去到50度咧跌唔落啊？OK， 微跌嗱，當然唔可能平㗎啦，平係冇可能㗎嘛，平點流啫？啲血一定有高壓低壓嚟分嘅，咁所以呢度咧係輕微到好似平咗咁，即係代表呢度啲血壓咧係跌得好慢咁解，明唔明白？啊，就係靠呢個血壓50，呢個血壓喺呢度嚟過濾個液體啦。啊，好，搞掂啦呢個位啊！咁啊，因為尚未開齋，咁所以都係要講得清楚少少啊。萬一開齋嘅時候，大家應該點樣處理咧？咁樣啊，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啦，再去啦，就到重吸收咯。嗱，咁壓咗啲嘢出嚟啦，蛋白質出唔到係咪？血漿其他嘢全部出晒嚟，記住咯，等於揸橙汁一樣嘅喎。出咗嚟嘅液體基本上同我哋嘅血漿係冇分別嘅喎，啲濃度，所有物質嘅濃度同血漿冇分別，只不過係咩話？冇咗個蛋白質嘅啫噃。OK， 好啦，咁啊跟住啦，咁啊到重吸收啦，好啦，一流入嚟啦，呢個漏斗啦，呢度都提一提大家嚇，過濾發生嘅地方其實係腎小球個微血管壁啊，唔係個巴曼氏囊壁啊。我見到有啲書咧係寫晒兩個，又或者以前啲 A level 嘅 marking scheme 咧好興寫晒兩個㗎，就話咧個 filter 咧就係嗰個 wall of glomerulus and Bowman's capsule 咁樣寫㗎，以前都係咁樣寫㗎，但係事實上唔係咁樣啊。Bowman's capsule 嗰個 wall 咧係穿窿㗎 ，OK？ 咁所以如果你條微血管爆咗，嗰啲蛋白質出咗嚟嘅話咧，係直入去嗰個Bowman's capsule 裡面㗎。咁所以咧，當年有一條 past paper 問咗，如果一個人啲
尿裏面有蛋白質代表邊度壞咗㗎？個答案寫得好清楚㗎，係乜嘢？你話我聽乜嘢啊？Glomerulus 千祈唔好寫 Bowman's capsule 啊，唔係 Bowman's capsule 啊，係 glomerulus 啊。glomerulus 嘅壁係唯一嘅過濾器嚟㗎。Bowman's capsule 啲窿好大㗎，OK， 所以佢一有嘢出到嚟就自動流入去，所以血都得啊。血尿都得啊 ，OK。如果爆咗個微血管球，血球都出到嚟啊，清楚啊嘛呢個啊。好啦，咁啊再去咯噃。咁當個液體一路向前流嘅時候咧，就去咗第一個部分啦 ，first core tubule。咁啊即時攞個橫切面望望條管咩樣啦，係咪？好啦，馬上已經見到佢一個第一個適應特性啦，係咪啊？一睇已經知啦。一入腎小管就做重吸收 reabsorption， 一切橫切面第一個特徵爆出嚟啦，係咪啊？係咩啊？你見到咩啊 ？One cell thick 啦，梗係咪？管壁一層細胞厚啊，咁啊點啊？縮短重吸收嘅距離咯，咪重吸收得快咯。好啦，咁所以第一個 point 出咗嚟啦 ，OK。One cell thick wall shorten 個reabsorption distance， 填翻個字啊，鋪填啊，頭先講咗好耐㗎啦，個鋪填都喺呢度填翻上去。除咗蛋白質，其他嘢走咗出嚟。好啦，第一個 point 搞掂咗咯，係咪 ？One cell thick wall， 咁於是咧就 shorten 個 distance for reabsorption。好啦，跟住再嚟啦，電子顯微鏡啦 ，OK。咁如果我將呢個管壁放大，用電子顯微鏡嚟觀察啊，用電子顯微鏡嚟睇呢一個管壁，咁我見到咧就咁樣嘅一個管壁細胞，一層細胞厚，你睇到啲咩啊？我睇到呢啲喎，有大量嘅 mitochondria 線粒體。好啦，有大量嘅線粒體，即係暗示啲咩啦？呢個腎小管嘅功能就係做重吸收。而家我見到呢個管壁有大量線粒體，咁即係暗示呢個重吸收要用 energy 咯，咪 active transport 咯，係咪？好啦，咁啊由於呢度有大量嘅物質要用 active transport 嚟回收啦，咁所以佢需要有大量嘅 mitochondria 嚟俾能量嘅。好啦，另外一樣嘢啦，呢邊係個管腔個窿，呢邊啊寫咗啦，血嚟嘅，呢邊係微血管。呢邊係個管腔個窿，咁而家個重吸收咧就要由呢一度向住呢邊走 ，OK？ 呢個就腎小球淚液嚟嘅呢度 ，OK？Glomerular filtrate 喺呢度，咁啊要抽翻啲嘢過嚟。好啦，問題嚟啦，血漿葡萄糖濃度係0.1，腎小球淚液葡萄糖濃度係0.1，沒有濃度梯度，冇 concentration gradient 喺度嘅。咁基本上係重吸收唔到，冇 gradient， 啱唔啱啊？咁如果要攞咧，就冇得揀噶啦。active transport 一定要用噶啦。好啦，咁啊另外咯噃，我睇呢個情況係點先啦。我睇咗個 active transport 點樣發生先啦。嗱 ，active transport 係跟細胞膜嘅，大家知道啦，係咪？係要有 carrier， 要有膜蛋白做載體。嚟去運送呢啲嘢㗎，好啦，究竟擺喺邊邊咧？啲 carrier 嗱，呢個細胞呢邊又係細胞膜，向住個腎小球淚液，向住血嗰邊又係細胞膜，兩邊都裝晒 carrier 嚟幫佢泵，唔需要一邊夠啦。擺邊邊咧？呢邊。好啦，咁啊向住血嗰邊嘅細胞膜咧，就裝咗葡萄糖嘅載體 carrier 嚟做 active transport。咁於是葡萄糖咧就會被泵入個血咯喎。好啦，原本呢邊係0.1，呢邊都係0.1。如果乜嘢嘢都唔發生嘅話，橫越成個橫切面任何一個角落，只要出現平衡狀態嘅話，就全部都係0.1。你明我講咩嘛？係嘛？擴散最後結果咪就係平均分佈咯。而 equilibrium 如果出現嘅話係5萬都係0.1嘅噃。好啦，咁但係而家我要攞佢過去喎，咁但係呢邊又0.1，呢邊又0.1，係咪？成條路線都0.1，你點攞咧？好啦 ，active transport 喺度發生咗啦，將細胞啲葡萄糖泵咗入去血嗰度啦，咁於是細胞嘅葡萄糖濃度將會係
低過0.1啦。點解啊？你泵走咗自己啲糖，咁你個濃度就係梗係跌啦，係咪？好啦，如果呢個細胞嘅濃度推到低過0.1，同呢邊比較下，邊高啊？呢邊高㗎啦喎，係咪？咁於是呢度又有一個過程發生，不過呢個唔係 active transport， 呢個係咩啊 ？diffusion。咁所以咧 reabsorption 係 by active transport and diffusion， 係咪到？主動轉運同埋擴散一齊發生緊嘅。呢邊主動轉運，嗰邊就擴散啦。咁最後結果即係好似點啊？好似將啲糖由呢邊點啊？搬緊過嚟呢邊一樣啦，明唔明白？所以解釋咗點解呢度 highly folded 啦，因為呢度有咩過程發生緊啊 ？diffusion 啊，睇到啦係嘛？你明白點樣設計啦 ？highly folded 我哋叫 microvilli， 點解啊？因為呢邊要做 diffusion 啊嘛，梗係要增加個 surface area 啦，明啦係咪？好啦嗱，但係咁喎。考試又唔好寫得咁死喎嚇，你就咁寫，通常我哋就咁寫 increase the surface area for reabsorption 啫噃。除非佢問我嗰個機制係乜嘢，或者佢一早已經攤咗牌話呢個係 diffusion， 咁我先用呢個字啦。如果唔係就無謂啦，無謂無險啦。OK， 得唔得？解釋晒啦，佢啲特徵啊。好啦，咁所以葡萄糖同埋氨基酸咧，同埋大部分嘅礦物質咧，係用 active transport 同埋 diffusion 嚟去進行重吸收㗎 ，OK？ 冇得分拆㗎啦，兩個一齊寫㗎啦，清楚嗎 ？active transport and diffusion， 主動轉運與擴散。好啦，鹽吸到幾多呢？80度，即係以正常人嘅身體嘅鹽分嚟計啦。咁你壓出嚟嗰啲鹽咧，大約有80% 咧，就會喺 first coil tubule 咧係會做咗重吸收㗎。咁我哋話啦，由於影響 water potential 影響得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鹽啦。OK， 咁所以咧，水嘅移動咧，基本上係跟鹽嘅。咁所以我哋話啦，如果有大約80% 嘅鹽係抽翻入血嘅話咧，咁就會大約有80% 嘅水咧就會跟嘅。咁嗰個過程叫做冇得揀咯，係嗰個字㗎啦，係咪 ？Osmosis 咪滲透咯。OK， 好啦，咁於是成個腎小管裏面重吸收水分最多嘅地方喺邊度啊？啲陀佢就係揼 collecting duct，你唔好玩啦！邊度重吸收最勁啊？咪就係 first coil tubule 咯，出翻80% 啦。OK， 近曲小管啊，重吸收水分達到80% 㗎。好啦，件事仲未完喎，你差唔多啦，攞翻晒啦。唔係頭先講啦，咪攞翻8成液體咯，係嘛？攞翻8成液體㗎啦，已經。就咁，由於咧，而家你吸咗好多，吸翻晒啲糖，吸翻晒啲氨基酸，吸咗8成鹽，於是拖埋8成水跟埋佢走 ，OK？ 咁剩低落嚟嘅咧，仲有個尿素喎，係咪？咁如果你拖走咗8成嘅水分，咁你估尿素嘅濃度會點啊？實爆升啦，係咪？好啦，尿素嘅濃度爆升會有咩後果咧？因為呢啲細胞膜咧，對尿素係有透性嘅，係 permeable to urea 嘅。咁但係而家 urea 出現咗個濃度梯度喺度啦，咁結果 urea 咧就被逼點啊？佢都唔想翻入血㗎。不過你俾咗個梯度佢啊嘛，係咪？咁佢被動嘅啫嘛 ，by diffusion 翻入去。咁啊，大約幾多成度咧？50% 度。OK， 40至50% 嘅尿素咧，就喺呢一度被重吸收咗入血㗎啦。OK， 冇辦法啦，因為你抽走太多水分啦。推高個濃度，於是佢跟埋走啦。OK， 好啦，咁即係話，哇，真係牽一髮動全身嘅喎。其實我哋只係做咗一次 active transport， 就係用 active transport 嚟泵下啲鹽、泵下啲糖、泵下啲氨基酸，結果搞到啲水跟埋走，尿素都跟埋走。明唔明白？清楚嘛？所有原因嘅起點就係 active transport。OK， 你要識得玩呢個關係喎。所以人哋考試如果問你水分點樣重吸收啊咁樣，
你就 by osmosis 俾1分你啦，你俾4分你係咪？由邊度講起啊？由 active transport 講起。OK， 由個腎小管用 active transport 嚟從吸收啲糖啊、鹽啊、氨基酸講起。OK， 因為咁樣就會產生到個咩啊？ water potential gradient 水勢低度，而導致咧啲水向住血嗰邊走。OK，by osmosis 啊，咁就攞晒啦，得唔得？好，如果下次人哋問你點解尿素會有50% 重吸收，俾5分你啊，咁請你又由 active transport 講起，一路數到尾啦。明唔明我想講啲乜嘢？因為尿素都係因為你咁樣做，我被逼翻入去嘅啫。搞掂啦喎，呢個啊，你哋見我強調㗎 ，passive 啊，被逼㗎，佢係被逼係 by diffusion 咁樣翻入去㗎。啊，邊個叫你推到咁高啊個濃度係咪？咁咪擴散翻入去咯。好啦，嗱睇翻呢度啊，有個 summary 喺度㗎。咁呢個 summary 裡面提到啦，所有葡萄糖、氨基酸、咩維他命、激素你冇理佢啦，唔關事㗎啦。好啦，所有葡萄糖、氨基酸80% 嘅水，80% 嘅鹽。OK， 同埋4-5成嘅尿素咧，就喺呢度咧就翻咗入血㗎啦。咁啊，每一樣嘢個機制都寫得好清楚㗎啦啊！如果糖啊、鹽啊、氨基酸嗰啲咧，就 diffusion and active transport 啦，係咪？咁如果係水就 osmosis 啦，咁如果係尿素咧，就純粹係 diffusion 啦。OK， 好，入晒腦未？記晒未？呢啲機制。好啦，咁啊冇問題咧，我哋執埋個手尾去啦，就係個亨利士套究竟攞嚟做乜啊？呢個發夾彎咁神秘嘅，你擺喺度做咩嘅咧？咁樣好，我哋睇翻呢幅圖啊，灰色地帶就係麥兜拿 ，OK 水部。咁你見到內藏 loop of Henle 亨利士套同埋個 collecting duct。好啦，嚟啦，我哋分析下佢咯喎。個 glomerular filtrate 而家喺度走。OK， 咁啊嚟到呢一度咧，就已經係抽走晒呢啲嘢啦，啊抽咗好多呢啲嘢走啦。好啦，剩餘嗰20% 嘅液體咧就喺呢度走。OK， 咁然之後呢度又抽咗好多嘢啦，係咪？啲剩餘嗰啲鹽啊、水啊，又喺度抽一輪。好啦，嚟到呢度，我哋話啦，呢個液體嚟到呢度咧，已經濃得好厲害，因為你重吸收水分抽得好勁。OK， 因為我哋要補水，咁所以嚟到呢度個液體已經好濃。Water potential 水勢已經好低，咁但係問題就係而家我哋希望點咧？係做最後嘅努力。當個液體流過呢個 collecting duct 集尿管嘅時候，我哋都唔放過，繼續要抽水。OK， 咁即係話你要喺一個好低 water potential 嘅液體裏面再抽走佢啲水，唯有咩辦法咧？就同佢鬥低啊！你唯有可以做嘅就係同佢鬥低嘅啫，因為水嘅重吸收一定係滲透。osmosis， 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喺呢個麥兜拿嘅區域裏面咧，就產生一個低得好緊要嘅 water potential， 目的係要將剩餘嘅水分都扯埋走，你明唔明先？嗰個概念，而家係想做到呢一樣嘢。OK， 好啦，咁於是你點樣令到呢度嘅 water potential 低得好緊要咧？就原來就係個 loop of Henle 有抌鹽啦。OK， 佢係將啲鹽係咁拋出嚟。好啦，咁將啲鹽係咁拋出嚟，就導致呢一度嘅 water potential 咧就推到好低。咁所以當個尿就嚟出嚟之前，經過個集尿管咧，仍然佢嘅水分咧都係要被抽走，因為呢度嘅 water potential 仲要低過佢，明啊嘛？佢抌啲鹽啊出嚟呢個空間，令到啲鹽喺度積聚啊，咁就推到個 water potential 好低。咁呢個抌鹽嘅機制咧，係唔可以考㗎，講得好清楚㗎，寫到明㗎啦個 syllabus 啊，抌鹽嗰個 mechanism，loop of Henle 佢嗰個 mechanism 係唔可以考嘅，清唔清楚？李先生冇教？有啊，有啲同學話有教，因為佢將以前 A level 啲筆記掟俾佢嘛，咁咪有咯。OK， 咁如果你執過就冇㗎啦，一勾咗絲㗎啦，清楚啊嘛。咁所以我只係需要大家記一樣嘢啫，就係 loop of Henle 做咩啊？就係抌鹽啊！嚟製造一個低嘅水勢梯度，喺邊度啊？喺麥兜拿，圍繞住條 collecting duct，就喺度揦啲水走，就係咁樣。OK， 好啦，咁所以頭先講過啦，呢個亨利士套咧就喺度抌鹽，推低集尿管周圍嘅水勢，令到咧集尿管裡面嘅水分咧係繼續 by osmosis 咧係被重吸收。OK。
好啦，最緊要嘅嘢講晒啦，冇嘢好考喎呢嚿嘢。遠曲小管同近曲小管相似 ，OK， 但係因為佢都冇咩嘢吸㗎啦，係咪？得翻鹽同埋水啫嘛，得翻啲鹽要用主動轉運啫嘛，所以線粒體數量唔多㗎啦，呢度已經相對嚟講，佢都仲有一 tip transport 仲有嘅 ，OK， 所以線粒體都係叫做多嘅，不過同近曲小管比咧少咗好多啦，線粒體已經 OK。好啦，咁另外啦，呢度嘅重吸收冇得用激素調節嘅。即係話嗰8成鹽同埋8成水咧，係例牌會攞嘅 ，OK， 冇得調校嘅。但係呢度嘅鹽同埋水咧，就係根據我哋身體當時嗰個狀態去調校嘅。即係當你身體 water potential 啊有同正常有異嘅時候咧，佢就會喺呢度嚟做調校啦。咁有一隻激素咧，就係愛嚟控制你調節你吸幾多鹽嘅，重吸收幾多鹽。有一隻激素咧，就控制你重吸收幾多水嘅，你都知道啦。我哋只考其中一隻嘅啫，就隻 ADH 啦。OK， 咁所以咧又報銷咯，個鹽又唔考得咯，因為嗰隻激素唔考得啊嘛。OK， 鹽係獨立有一隻激素嚟調節住嘅。OK， 咁嗰隻唔考得，咁所以咪話遠曲小管冇嘢考咯。OK， 基本上冇嘢考嘅呢度啊。好啦，咁最後咧就係話集尿管啦。嗱，頭先我哋提到咯噃，就係話而家呢個水勢梯度咧，就一定喺度噶啦，你已經做咗個水勢梯度出嚟噶啦。咁問題就係話你想攞翻多啲啊，定係排多啲走咧？根據你嘅身體需要咧，就揾一隻咁嘅激素咧嚟控制住呢度嗰個水分嘅重吸收量啦。即係話你重吸收幾多咧，就用激素嚟控制住啦。OK， 咁所以跟住嗰個 part 咧，我哋就係要睇呢個控制啦。好，咁第一個 part 解決咗啦，即係個尿點樣產生，我哋講晒啦。OK， 咁而家就講調節咯噃。嗱，睇翻啦，我哋身體嗰個調節嗰個情景就係咁樣。我哋點樣攞水嘅咧？頭先講過啦，隨意咯嚇，你頸渴啦，或者中意貪得意有攞罐可樂飲下咁樣。OK， 咁你就會攞到水啦。咁你食飯都有水噶嘛 ？OK， 除非你食嗰啲花生或者豬肉乾咧，好乾嗰啲食物先至少水嘅啫，係咪？你食乜都濕㗎啦，除咗食餅乾嗰啲好乾嘅嘢之外。好啦，咁另外啦，細胞都會有水產生嘅，因為咧食物被氧化就會出二氧化碳同埋水嘅。OK， 咁一日裡面個生產量大約係一盒檸檬茶咁上下啦，就係你細胞自己做出嚟㗎啦，呢啲水分。好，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咧，呢個水分咧就微不足道嘅。同生死冇關係㗎啦，咁細嘅數字 ，OK， 咁但係有啲生物咧，呢啲數字就可以好緊要啦，譬如我話昆蟲啦，昆蟲都唔使飲水㗎，基本上佢食嘢得㗎啦，佢淨係靠呼吸作用分解食物產生出嚟嘅水啊，已經夠佢生存啦 ，OK， 因為佢外殼個防水功能好強啊，佢冇乜使費嘅，啲水分蒸發唔到，係咪？好啦，另外啦，咁駱駝嗰啲勁啦，你都知㗎啦，係咪？出晒名唔飲水，成個月都唔使洗㗎啦。一個駝峰裏面嗰2嚿脂肪，你只要分解佢都產生唔少水㗎嘛，係嘛？好啦，咁但係對我哋嚟講咧，呢個叫知下啦，咁冇乜大作用㗎。咁有啲書咧會叫呢個啲水咧就叫做 metabolic water， 叫做代謝水嘅。好啦，咁調翻轉啦，咁我哋失水嘅途徑有啲咩咧？第一就係排汗啦，第二排尿啦，第三係呼氣啦，第四係糞便。開大嘅時候咪會有少少水分流失咯，好明顯啦，呢個係微不足道啦，一支益力多咁嘅份量100毫升已經夠啦 ，OK？ 除非你肚瀉啫，所以如果你肚瀉以幾多公升咁瀉出嚟，你又要去吊鹽水㗎咯 ，OK？ 好啦，咁如果唔係呢個完全唔影響大局嘅。好啦，呢3個啦，嗱呢個就不時會發生噶啦，你不停呼吸就不時散水噶啦，啲水蒸氣係咪？好啦，排尿頭先講過，冇得唔排噶，唔排會中毒噶。OK， 咁出汗咧，你唔出咪中暑咯。OK， 唔出汗中暑，唔排尿中尿毒。OK， 好啦，咁結果我哋點樣選擇咧？咁排汗就冇得唔排嘅。OK， 呼氣又冇得唔呼噶嘛。唔去大便慳得幾多啫，係咪？咁於是呢個數就可大可小啦，係嘛？咁所以我哋咧就用排尿量嚟做調節咯。咁所以我哋主要就係喐呢一個噶咯喎。OK， 但係再提多一次，排尿主要功能係咩啊 ？excretion 排泄，唔係調節水分㗎。你搞清楚啊！只不過我借呢個要排水嘅過程嚟講咧，做少少套戥咁解嘅啫。
好啦，咁個機制啦，咁頭先提過啦，你想喺呢度做幾多重吸收，排幾多尿咧？其實就係靠呢隻激素控制㗎。咁呢隻激素就來自個腦部 ，OK？ 好啦，咁咧就有兩嚿嘢，一個叫 hypothalamus， 一個叫 pituitary 啦。咁呢兩嚿嘢咧都幾複雜啊個關係。咁我放大佢睇睇佢啊，將呢嚿嘢放大佢啊。咁上面係 hypothalamus， 下面咧就 pituitary 上面下有腦，下面係垂體。垂體有兩格嘅，唔需要寫得咁仔細。你哋啲書有冇分咩前葉後葉咁分㗎？咩 anterior、posterior 咁分㗎？都冇㗎啦，係咪？冇就啱啦，唔使分㗎啦。而家好啦，咁咧 hypothalamus 同佢咩關係咧？嗱，首先咁樣 hypothalamus 裏面咧就有啲神經細胞，呢啲神經細胞咧我叫做 osmoreceptor， 叫滲透感受器。當然啲名係我哋作㗎啦，邊有滲透感受器呢樣嘢㗎？Water potential 成個機制都係我哋作出嚟嘅啫，邊有 water potential 呢樣嘢啫 ？OK， 我哋夾硬將一個溶質嘅濃度轉化成一個 water potential 嘅概念啫嘛。OK， 不過唔緊要，我哋考試照跟就得㗎啦。叫滲透感受器，其實度咩啊？度你啲血有幾濃啫嘛。OK， 個細胞度緊你啲血有幾濃啊？好啦，咁呢個滲透感受器如果感受到、探測到你個血嘅濃度有變，即係個 water potential 有變啦。咁就會落信號。咁呢個神經細胞嗰條 axon 條軸突咧，篤咗過去人哋嗰度嘅喎 ，OK， 篤咗去人哋嗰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垂體嘅微血管網啦。咁於是當佢探測到個血嘅 water potential 有變嘅時候，佢就放咗個神經脈衝落嚟咯噃 ，OK。咁於是你都知軸突嘅末端會掉個咩出嚟嘅？如果有個神經脈衝去到個軸突度，會掉個正常，我講正常情況 neurotransmitter 神經遞質 ，OK 嚟刺激下一個神經細胞去放電，或者刺激一個肌肉細胞去收縮 neurotransmitter。但係咁，而家佢抌咗去邊咧？佢抌咗落去啲血度喎，抌咗落條血管裡面喎。咁我哋話啦，凡一個化學信號係用血嚟傳播嘅話，呢隻嘢就唔係神經遞質啦，就叫做好清楚啦，荷蒙咪就叫激素咯。咁所以 ADH 係一隻好奇怪嘅激素，佢係由一個神經細胞分泌出嚟。清楚啦嘛？好啦，點解要搞得咁清楚咧？呢個位，因為咧驚你用錯字。而家個 ADH 呢隻激素咧係由呢個神經細胞分泌出嚟噶，但係咁而家呢個神經細胞係橫越咗兩個結構 ，OK？ 理論上佢係屬於下丘腦嘅細胞嚟噶，佢係屬於下丘腦細胞，個 cell body 喺嗰度噶 ，OK？ 明啊嘛？係咪？好啦，咁於是就麻煩啦，你可唔可以話？ADH is secreted by the pituitary 啦，咁啊有問題啦。分泌嘅概念係咩咧？分泌即係 produce and release 咁解，所以要教大家查下字先。分泌即係生產加埋釋放，咁叫做分泌。清楚啊嘛？生產加埋釋放叫做分泌。於是胰臟分泌胰島素冇問題啊，生產同埋放出嚟都係胰臟嘅細胞嘛，係咪啊？咁但係而家你話垂體分泌 ADH 咧有問題啦，佢淨係放嗰下喺垂體度，但係生產係呢個細胞。OK， 咁所以咧解釋咗點解我哋要用呢個字啦 ，release 啊 ，OK， 所以小心咯，唔好寫 secret， 唔可以，絕對唔可以寫 produce， 寫 release，OK， 垂體會釋出 ADH， 明白啦呢個？呢度當時都有好多爭議嘅，因為咧佢練習卷嗰度咧，佢咪出咗一張練習卷喺 DSE 開考之前，
佢係問咗呢樣嘢㗎。佢個 marking scheme 咧係寫咗 pituitary secretes ADH 嘅。咁之後就俾啲老師 challenge 佢啦。咁我係其中一個啦。當時點解你會用一個咁嘅字嘅咧？咁樣咁於是嗰個講者咧就係香港大學嘅一個佢話講師嚟啦咁樣。咁呢個講師真係冇鬼 standing 嘅，即係你做得講師應該有翻啲自己嘅立場㗎嘛。跟住佢就話咩啊？可能嚟到 DSE 咧，我哋嘅要求就未必要去到咁高嘅咁樣。咁但係 A level 以前都係用緊呢個字㗎啦，都係要咁分㗎啦。點解嚟到 DSE 我哋要放寬咗呢個要求咧？咁樣 OK？咁於是佢自己咧就話：咁考評局點睇啊？即係考評局班人又坐喺度，啲老師又喺度。咁問考評局班人：咁你哋寫㗎嘛 marking scheme 係咪？咁你點睇啊？嗰班傻仔喺度笑嚇，咁就當冇嘢喎。喂，唔表態㗎喎。喂，你唔係讀 bio 嘅咩？你坐喺度，咁你坐喺度聽咩啫？你唔係讀 bio，你唔好坐喺度啦，係咪？又唔表態，好啦，一路都唔表態。啲師生問佢，當時係問佢：咁你俾唔俾分先？如果人啲學生寫咗 secret， 你俾唔俾啊？咁又唔表態喎。OK， 好啦，於是第一屆文憑試即刻出呢條答案寫咩啊 ？release 啊，梗係去到嗰度就表態啦release 好清晰㗎啦。咁所以咧，你搞到咧，你見到張練習卷而家喺網上面係收翻落嚟㗎。bio 張練習卷冇咗㗎，好多錯啊嘛，仲敢擺喺度咩？你見唔到有幾科唔見咗㗎？呢張練習卷有錯嗰啲咪唔見咗咯。好，跟住啦，再去咯。最好笑咧，啲同學咧仲走去嗰啲咩教城咧，咪有個香港教育城嘅。咁啊 download 啲老師逼佢哋 download 嗰啲卷落嚟做，哇！啲答案錯到飛起，跟住個學生問我點解個答案係咁㗎？我話你補我哋應該有決定㗎喎，擺明係佢錯。佢話佢都錯得嘅咩？點解佢唔錯得？考試局都錯得，點解佢唔錯得？教成啲咩嚟嘅啫？普通老師出嘅題目嚟啫嘛，有冇咁特別啊？好，咁再睇咯。咁 ADH 嘅作用係咩咧 ？ADH 嘅作用咧？就係咁，就係調校呢一個管壁嘅透性咯，就係呢度啦。OK， 集尿管管壁嘅透性。咁呢隻激素嘅全名咧，就幾時要寫全名咧？抗利尿激素。OK， 嗱你聽名其實你都估到啊，咩叫利尿啫？利尿咪即係多尿咯。我抗利尿喎，咪即係減尿咯，係咪？減尿補水嘅激素嚟嘅，即係幾時會增加㗎？你缺水佢咪增加咯。OK， 好啦。咁呢隻激素作用係咩咧？就係要打開呢度啲通道，就俾啲水翻入去個血嗰度嘅。OK， 咁所以佢係調節緊嗰啲通道嘅多少嘅。OK， 即係個管壁咧有通道俾啲水過嘅，咁佢係調節緊啲通道有幾多。咁如果你分泌多啲呢啲 ADH， 咁佢就會開多啲通道，咁就會多啲水分可以翻入血。咁如果俾少啲出嚟咧，咁佢咪閂翻啲通道咯。咁啲水就好難翻入血啦。咁所以如果你俾得少咧，咁屙多啲尿咯；咁你俾得多咧，咁屙少啲尿，就係咁簡單。基本機制就係咁樣啦。好啦，調節管壁透性就係集尿管同埋軟曲小管嘅管壁透性啦。OK， 咁於是如果可以增加個管壁透性嘅話咧，咁就會減少個排尿量咯噃。OK， 咁所以就係話當你缺水嘅時候，佢就會出嚟啦。好啦，咁於是我哋睇呢啲嘅叫我情景啦。好啦，先嚟第一個情景啊。如果呢個人當時係缺水嘅，譬如咩情況咧？佢一定要做一個咁嘅情景俾你嘅。最常見嘅情景就係一定係呢個啦，就話呢個人咧打完場波出咗好多汗，但係未飲水，咁當時會點啦？咁樣，咁我俾多一個情景大家參考咧，就係話你食咗少少好鹹嘅嘢，食咗好多就唔同玩法㗎啦。食咗少少 ，OK， 好啦，咁都會推低個 water potential 嘅，係咪？即係個結果就係會推低 water potential。出汗過多，嗱大家留意啦，汗裡面咧亦都係鹽分同埋水分㗎，但係汗液咧對我哋身體嘅血漿嚟計咧，佢係揩泡通力㗎，稀過我哋啲血㗎，咁所以出汗係排水多過排鹽嘅，所以你啲血先至會濃咗㗎，清楚嘛？呢個汗係稀㗎 ，OK， 咁所以你係啲血會濃咗，好啦，血濃咗，水勢就會跌。好啦，咁刺激咗咩啊？逐個 point 嚟計，同佢計分噶咯喎，係咪？刺激咗咩啊 ？Hypothalamus 下丘腦嘅滲透感受器，係咪？咁然之後咧，就令到垂體釋出，唔係分泌啊，係釋出多啲定少啲啊？
缺水啊？都話抗利尿咯，減尿啊！你而家咪要減尿啊？係要減尿咪要增加咯。咁如果你冇寫 more 咧，就咁 ADH is release， 你估俾唔俾啊？梗係唔俾啦，不嬲都有噶啦呢隻激素 ，OK， 增加嘛要。好啦，咁於是個透性會點啊？咁啊成正比噶啦，你多啲激素個透性咪增加咯，係咪？好啦，集尿管管壁透性增加，咁水分重吸收就會多咗噶啦噃，係咪？啊多咗，我寫喺呢度啊 ，more water is reabsorbed， 較多水分會被重吸收。咁好啦，咁尿嘅體積會點啊？減少咯，係咪？你重吸收多啲水分嘅話，咁你尿就會減少噶咯喎，就 smaller volume。咁希定龍咧，如果尿嘅數量減少，但係要排嘅尿素同埋多餘嘅鹽係唔變嘅話，個濃度當然會增加啦，係咪 ？Concentrated。好啦，咁咧就排少咗尿，不過啲尿就會濃 ，OK？ 咁於是咧個 water potential 咧就可以回復翻正常嘅水平啦，咁樣。咁呢個又斜體字喎？點解咧？因為呢句嘢又係呃你嘅噃。嗱，你試諗下，你而家缺水，唔飲水，你個腎幫你做咗呢個調節 ，OK？ 但係同一時間你繼續冇飲水，你繼續呼緊氣，你繼續排緊汗，你都唔知我講咩啦，又跌過，於是你又排少啲尿，但係你又呼緊氣，你又排緊汗，又跌翻落去。即係話你一日唔飲水，你個 water potential 都冇可能升得翻去正常水平，就係想講呢樣嘢啦。明唔明啊？呢一個寫法其實係 assume 咗你會飲翻水嘅，你明啊？係咪？咁如果你用呢個機制就可以回復正常嘅話，你十世唔飲水，十世都唔使死啦。咁講係咪？你一調節就翻正常，一調節就翻正常，你仲使死嘅？唔飲水係咪？明唔明我講緊乜嘢？assume 你飲翻水係正常嘅 ，OK？ 咁你個 water potential 就升翻上去啦。好啦，咁所以呢個人喺一個缺水狀態下面咧，佢應該會感到頸渴，周圍去揾水飲噶嘞噃。清楚啦嘛？好啦，繼續唔好喐呢個位住啊！我睇埋另外一個情景先。嗱，頭先就係咩話？你出咗好多汗啦，或者飲咗少少鹹嘅嘢啦，係咪？喐一喐個 water potential，撳一撳低個 water potential 啦，於是你減一減個排尿量啦，係咪？好啦，咁如果你飲咗好多清水或者好稀嘅溶液又點咧？咁就稀釋咗你啲血噶嘞噃，係咪？咁稀釋咗啲血咧，個 water potential 就會升啦。咁啊，俾阿 hypothalamus 嘅感受器探測到啦。咁今次 ADH 嘅釋出量會點啊？我多水得滯啊！而家我唔要水啦 ，OK？ 減少，咁減少個透性就自然係下降啦，係咪 ？Decreases。好啦，咁即係話水嘅重吸收亦都會係減少噶啦噃，括住先。咁於是咧就係會一個較大體積，希定龍啊咁鋪就稀噶啦噃 ，OK？ Dilute urine 咧係 produce 就係較大體積、較高體積嘅。低濃度或者稀嘅尿液咧就會生產咗出嚟，咁於是咧個 water potential 就會跌翻去，即係啲血濃翻啦，咁 water potential 咧就跌翻去原來水平啦。OK， 好啦，翻轉頭先搞翻呢兩個位，咩事唔好擺落去咧？嗱，其實咧個原因咧就係咁樣嘅，因為又要提多一樣嘢，啲同學又係唔知嘅。腎小球過濾速度唔係 constant 嚟嘅，唔係一個常數嚟，佢係不停變緊嘅。跟咩啊？跟你血嘅體積嚟改變，跟你啲血壓嚟改變。如果你血壓高咗，呢度會過濾得快咗；你血嘅體積多咗嘅話，亦即係等於壓力會高咗啦，多咗血湧入去個腎咧，呢度都會過濾多咗。咁即係話腎小球濾液係變緊嘅個體積，即係你幾時生產幾多腎小球濾液係一路改變緊。咁腎小球濾液咧就係一個基數，就即係等於一個分母。咁你重吸收嘅水分幾多咧？其實係一個分子嚟嘅。咁即係話你係講緊一個比例嘅，就係話你壓咗一嚿咁嘅液體，你攞翻幾多，其實係一個比例。佢係跟住個分母變嘅，你重吸收幾多？你明我講咩啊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講緊嘅應該係重吸收咩咧？係幾多比例嘅水分，而唔係實際有幾多水重吸收啊？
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好啦，咁所以咧正確嘅寫法咧，呢個係應該寫咩咧？A larger proportion of water 就較大比例嘅水分被蟲吸收。咁然之後，如果你水多得滯咧，就係較少比例嘅水分被蟲吸收。好啦，嗱呢樣嘢咧，佢都堅持咗好多年嘅，佢係一定要你寫到比例嘅，即係暗示咧佢要你知道咧，其實腎小球濾液嘅生產速度咧係可大、可快、可慢，個量可以可多可少，所以佢要你知道其實係一個比率嚟嘅咁樣。OK， 咁但係由對上一次出腎開始，佢放棄咗啦呢個要求，所以咧有學生答咗 more 呢啲字眼係唔扣分啦，已經 OK， 咁所以大家呢一方面咧就可以放心少少。不過我嘅睇法就係，如果當時你考試你記得用一個咁嘅字眼嘅話，就唔應該冒險去駁用呢一個字眼啦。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雖然對上一次佢係俾咗分嘅 ，OK， 我哋唔知下次又點噶嘛。咁但係當然最安全梗係，既然我識，我點解唔寫呢個啫？明唔明我講乜嘢？就係呢個樣嘢啦，提翻大家嚇，就係嗰個filtration 嘅速率咧，其實係跟住你個血漿嘅體積會改變嘅嚇。好啦，呢嚿嘢大劑啦，當年考試點解教科書亂寫一通？如果你唔係飲清水，你係大量咁飲鹽水，舉例你唔知發乜神經飲咗2樽豉油 ，OK？ 又或者唔知發乜神經飲咗2支探病用嘅葡萄適。OK， 咁就會出事啦。OK， 咁我哋話啦，你個調節機制就會因為咁而冧當噶啦，即係話你個腎已經冇能力應付啲咁嘅嘢。咁所以跟住落嚟我講嘅嘢唔係一種調節，而係一個調節失敗嘅結果。但係啲學生係唔知呢啲嘢嘅，佢照走去答調節，咁咪成條炒咯。當年條題目問咩呢？就係點解呢個人糖尿病發作，即係啲尿道排糖嘅時候呢，佢會出現尿頻呢？咁樣好清楚啦。點解糖尿病即係呢個人啲尿都開始排糖，佢會出現呢個尿頻呢？咁樣唔識答啦，坐晒喺度啦，個個都咪就係等於呢個情景咯。因為佢血糖過高，就等同於你飲咗2支葡萄適咁嘅情景啦。啲血糖高得好緊要，咁會有咩後果呢？呢啲咁高濃度嘅糖咧，就過濾晒去你過濾咗入去你個腎小球濾液嗰度。咁然之後，你喺第一個近曲小管道咧，就係重吸收，但係重吸收唔到100%啦。點解啊？重吸收要用能量供應有極限噶嘛。你話重吸收就重吸收得晒㗎啦，係咪？咁由於你個血糖過高，你過濾去腎小球濾液裏面個糖太高啦，個濃度，於是咧個腎小球嗰個近曲小管咧已經唔能夠完全重吸收啦。咁呢啲多餘嘅糖當然係由尿道走，唔係咩叫糖尿病啫，係咪？呢啲多餘嘅糖全部由尿道走。好啦，你諗下啦。而家有大量嘅糖喺呢度走緊，你估呢個液體嘅 water potential 會點啊？嗱，梗係推到好低啦，係咪？當呢個液體嘅 water potential 係低高唔過呢個周圍環境嘅話，啲水就翻唔到入去㗎啦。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話當呢度仲濃過出邊，咁個 water potential 仲低過出邊。扯埋你啲水出嚟都仲得啊，係咪？點會入得翻血咧？係咪？就係因為咁，佢帶咗你大部分嘅水分出去體外啊嘛，咁咪造成尿頻啦。但係都好不幸地咧，你知唔知個 comment 係咩咧？就係好多考生係仲有答緊 ADH。你明唔明我講乜？佢仲以為係一種調節嚟嘅，就係答 ADH， 唔使玩啦，唔關 ADH 事㗎啦。你個腎已經被超越咗佢嗰個重吸收嘅能力，而家呢個係一個失敗嘅調節嚟㗎啦，已經明唔明啊？呢度出咗事啦，已經抽唔翻啲水入血㗎啦，全部攻落去呢個位度啊嘛，你仲走去答 ADH， 一睇已經知你唔明條題目問咩啦，清唔清楚我想講啲乜嘢 ？OK， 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調節失敗嘅結果，就係呢啲多餘嘅糖啊，或者多餘嘅鹽咧，唔能夠被充分咁重吸收嘅話咧，佢哋全部都一定會由 collecting duct 嗰度走㗎。由親嗰度走咧，就一定會推低嗰區嘅 water potential 係嘛？推低個集尿管裡面嘅液體嘅 water potential，而令到呢啲水分咧係唔能夠被重吸收，咁於是就會有大量嘅尿液產生啦。得唔得？好嗱，咁呢一節咧，我哋暫時嚟到呢度先 ，OK。